係啊，我覺得雞蛋仔係其中一樣最代表到香港嘅街頭小食，同我嘅車嘅外形有啲相近啊，因為我嘅車嘅上邊有個圓咕碌嘅波波，咁啊一係就魚蛋啦，一係就雞蛋仔啦，一係就雪糕，咁我覺得雞蛋仔有趣啲咯。我覺得香港嘅文化係即係急速咁樣去消失同埋被消失緊嘅，咁雞蛋仔係一個好有香港特色嘅地道街道小食文化，咁我覺得係香港先有嘅。呢個雞蛋巴嘅設計概念就係一個太空船咁嘅概念咯，即係外邊咧就好冰冷，但係打開啦裏邊就好暖粒粒咁樣嘅，有團火喺裏邊，就好似一個表演咁樣，即係一個流動嘅舞台咧。打開咗之後，即係嗰個製作雞蛋仔嗰個廚師咧，就係好似做緊一場表演咁。咁其他嗰啲觀眾咧就圍住架車望住呢個舞台。當嗰啲觀眾見到一個人好專心咁樣煮一個餐或者整個雞蛋仔嘅時候咧，自自然然咧佢哋都會即係學懂去尊重咯。我覺得而家香港正就處於一個即係文化復興嘅時代，民間美食車呢個咁嘅概念嗰度咧，我都覺得係可以出到一分力。頭先講過，所有嘢都係政治，所有嘢都係藝術。見到嘅人，佢哋就會對即係政府所推動嗰一個政策咧，有另外一個新嘅視野啦。見到就會相信啦。